譬如朋友問就話啊，車股係咪今年必選咧？無論美股同埋港股，我哋講個板塊係咪今年必選啊？我會覺得呢個板塊會繼續係喺成個高增長期嘅，咁但係。譬如你話以 Tesla 嚟講，我覺得而家 Tesla 係我自己都有持有啦，咁都會係長線睇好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佢依家嚟講咧，其實佢仲喺成個 range 嘅整固階段。最爆發期係出完上次，唔係出完上次個數，再早啲嘅，其實佢爆發上嚟應該係780嗰陣時已經突破咗爆發咗。咁嗰陣時就兩個月升六成，升得急嘅。咁佢每一次咧過往，如即當然呢個過往走勢只係參考啦，咁但係好多時都係咁樣樣咧。個佢嘅 pattern 就係佢急升完之後，其實佢整固翻一排先至喐嘅。而家其實仲喺個整固啦，只不過個 range 比較大啲，大約就喺900至1200咁上下呢一個位咯。所以其實佢上次就算嗰日出完個好的又是刷新紀錄的數據之後呢，其實它急升，因為急升了10%，很大程度上就因為比較多的期權的操作，跟住其實又落下來，所以其實走來走去都是在那個 range 的，但這個會是長線看好。如果你說是不是今年必有，我會認為應該由大約是開始關注或者特別講得多，應該在2020年，咁應該呢幾年其實都仲喺個高增長期啦，或者甚至話而家只係先至一個叫做嗰個競爭啊，即係其實先至啱開始啊，因為你個新能源車個普及都未真正係非常之普及化，咁所以其實大家仲喺度爭緊呢一個嘅市場，咁我覺得係仲可以會繼續睇嘅呢一個板塊。不過咧，你港股嗰啲車股咧，或者中資嘅車股咧。這一輪在個沽壓裏面，因為都真的要關注回那個資金的流向啦，即雖然我們這幾年都是高增長期，但其實他們已經20年21年其實預透支緊那個未來的增長，所以其實升累升而多的時候，現在港股這幾隻我覺得還在個調整階段，會是可以等機會吸納的階段啦。首選中資的車企咧，暫時咧嗰個首選都未係有 update 啦，都係比亞迪同埋長氣啦。咁比較上係盈利穩健啲嘅公司啦，因為有啲就比較係。即係你無論係你美股都係㗎，其實佢都你有傳統車企，同埋都有一啲創新型嘅，好多就已經出咗嚟，或者甚至剛剛開始生產，已經係去到。即係剛剛開始叫做可能新出車，都未去到真正，即係你去到做到量產，其實是一個很漫長的路，也都很多的挑戰啦。咁如果你話是一個比較，我覺得唉，即係因為那些咧，好多有些人會喜歡 risk on 啦。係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比較是想穩陣啲嘅咧，其實係會睇翻，即係無論係中資定係點樣都係啦。咁你寧願去揀啲已經有穩健盈利，而佢又亦都做到轉型嘅公司咯。係咯。